一開機咧，佢係咁樣嘅，你要指教嘅，你要撳波浪，係就係按摩啦。係massage你見得急啲嘅睇唔睇到？係好急嘅，節奏比較快嘅。咁有啲媽媽覺得，咦呢個節奏我都覺得唔夠快喎，咁點咧？你指教咯 ，cycle 係咪都好急啊？哦，又輕又急啊！嗯，咁當然你力度可以教啦，咁唔使咁強嘅，咁你自己覺得邊個力度舒適就用邊個啦。咁呢個按摩中間呢個時間，通常可能2分鐘，係咪啊？睇你自己中意，冇乜所謂。我有啲客人，咦我想耐少少按摩咪耐啲咯，有啲客人就係 skip 咗按摩添。呢個就個人中意啦。即係純粹按摩係會急下佢哋。係啦，急急地好似 B B 埋身啜嘅時候咧，就好頭擒嘅。起勢個妹起勢咁啜啊 ，B B 啜。啜，吸啊！吸到佢咧已經順咗啦，佢知道個位置喺邊啦，咁就係泵奶啦，一吸一放，一吸一放咯。咁你就識咗呢個 massage。冇錯啦。OK，跟住就大波細力。係啦，大細力啦。咁你會見到佢出嚟係一吸一放，一吸一放，一吸一放，一下一下嘅，好明顯嘅。係啦。咁當然你話咦，我想要大力啲，咁咪自己教咯。節奏啦，快啲，慢啲。係啦，嗱呢個好慢嘅。咁因人而異嘅力度，咁仲有個燈啦，一下燈就暗啲嘅，2下燈乾啲嘅，第3下就熄咗佢。成部機流程30分鐘自己熄機。如果你話咦我30分鐘唔需要咁耐啦，我覺得 OK 喎，咁我就咁熄咗佢。喉管唔使洗嘅，冇奶掂到，因為啲奶係咁樣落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拆出去洗，我哋而家呢個係分拆式頭啦，簡單啲洗啦。喇叭，跟住飛碟。樽啦，鴨嘴咧盡量攞咧就攞側邊度，襟啲嘅。咁然後咧呢個飛碟嘅防熱倒流器點樣拆咧？分開3嚿嘢。1、2、3。裝嘅時候留意下啦，裝嘅時候咧包咗呢邊先。呢邊包好咗先冚過，因為有好多客人唔知咧，佢話咦點會甩嘅咧？係咁甩咧。我哋呢個要好大力掹佢先會甩嘅。咁如果有個錯嘅動作做一次俾你睇啊，好多客咧係咁樣擺咗喺度，就咁樣擺，咁佢一定甩。冇吸實，係因為佢諗住佢會吸住喎。但係要包住。係啦，我哋個動作就係呢邊。外包嘅。係啦，外包內包住佢。好，包住咗佢之後，冚翻個蓋。咁佢正常操作嘅時候就唔會甩。係啦，咁咪砌翻落去啦。跟住喇叭，係啦，轉一轉佢得㗎啦，唔使太大力壓落去。鴨嘴擺喺度，攞翻個樽。OK，攞翻條喉管。咁就可以完成啦。係咯。OK，清楚嗬。清楚。4、3、6、0